Easy Family，Hello！今次我哋有新搞作啦。5月份係我哋嘅全數月，今次我哋誠邀咗 ECG， 佢今日會你 Hello 啦，係啦。今日咧會為大家咧做2個全數嘅菜式。咁因為咧佢籍貫係泰國嘅，咁佢就會用上我哋全數嘅泰醬啦，去做2個菜式俾大家嘅。第一個咧就係生菜肉碎包，第二個咧就係麻婆豆腐。咁2個咧雖然有肉碎，但係都係會用上新豬肉嘅，咁所以成個餸咧都係全素，所以大家唔需要話食素一定要出街，其實喺屋企煮咧都好簡單嘅。咁而家時間可以交俾你嗎？好啦，咁希望大家喜歡啦。咁麻婆豆腐同平時用豆瓣醬，今次用咗羅望子汁，冇咁漏，感覺清新，同埋食到食材嘅原味。同埋頭先食嗰個新豬肉生菜包咧，覺得用咗泰式酸辣汁，酸酸地，好開胃，又會覺得少少辣，幾惹味，辛苦晒嘅 ECG。咁我見你都應該想再返去再煮再食㗎。我哋今個月咧做緊58蚊3樽，咁你可以拎返去慢慢煮慢慢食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同 Easy Family 拜拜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